咁樣種上去生兩個包嘅就係陰角，咁樣種生一個包嘅就係陽角。將間屋調轉翻，跌得落嚟嗰啲就係軟裝，跌唔落嚟嗰啲就係硬裝。睇得到摸得到嘅呢啲就係主材，呢啲啃住咗嘅睇唔到嘅，好似水泥、沙、離子呢啲就係叫輔材。Hello， 我係 Andy， 今日同大家睇一睇風沖驗收需要注意啲乜嘢。其實都好簡單，只需要記住呢兩點。第一就係對，第二就係檢查。呢間屋嘅兩個露台就已經係做好風沖㗎啦，呢邊係大露台，另外呢一邊就係生活露台，都已經係封咗沖。咁啱先講嘅驗收需要注意嘅兩點，其中一個就係對，對嘅話就係講你要對下你呢個沖嘅設計同埋佢嗰啲玻璃材質、戰牆呢啲係咪你當初落單嗰陣時嘅嗰啲數據。咁譬如你個成個框架係咪一體成型嘅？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厚度，我哋風沖嘅呢個戰牆呢個厚度，你可以用把尺去度一下呢個厚度係咪同你當時落單嘅一樣，佢係分別有10、12同埋14公分嘅。咁根據你嘅需求，佢會有唔同嘅戰牆嘅一個比例俾你，不過做出嚟都要同你當初落單嗰陣時一樣先得嘅。咁另外就係成個玻璃啦，你可以睇下呢啲玻璃有冇跟翻你當時嘅嗰個玻璃嘅要求個厚度，同埋每一塊玻璃都要檢查一下，對一下佢上面有冇當初應承嘅嗰啲3C 認證嘅呢啲玻璃啊，同時有冇去保險買保險嘅呢啲證據喺上面嘅。咁佢睇到呢一個玻璃佢係中國平安去做保險嘅。就要對一下，有啲係白玻璃，有啲係呢啲磨砂玻璃，佢有冇做錯出嚟俾你？廚房呢一邊係做咗一個下身係磨砂玻璃嘅，因為到時啲下面係要裝櫥櫃，上面係做咗呢啲百葉鏈嘅呢個暗藏式嘅百葉鏈嘅玻璃，佢中空入面係有加咗呢啲暗藏式嘅玻璃嘅，暗藏式嘅呢啲鏈喺入面，所以呢啲都要再對一對，睇下係咪同你落單嘅係一樣嘅？另外最對下就係個窗框嘅顏色係咪同你要求嘅一樣？好似呢邊就係做咗白色嘅窗框，呢邊係做咗雙色嘅，入面係白色，出面係嗰啲灰色嘅，跟應翻佢滿意嘅要求。OK， 咁對完之後嘅話，我哋就要檢查啦。檢查就都分幾個方面嘅。首先你就要檢查佢哋嗰啲窗框嘅邊邊。有冇用呢啲防虛裂嘅水泥或者係防水嘅水泥去做填縫？另外一個就係要檢查一下出面嘅打玻璃膠嘅呢啲位置，呢啲位置佢有冇打滿晒呢啲玻璃膠？就成個窗框嘅呢一條邊都要睇，都要去檢查嘅，包括上面都要睇上去。咁跟住就係睇下佢出面做咗風沖之後嘅話，佢出面有冇油防水嘅呢啲動作喺度，都要油埋防水嘅。然之後再檢查就係窗框嘅呢啲開合程度，係咪順暢，有冇關唔到、閂唔到嘅呢啲情況出現都要檢查。冇問題嘅話，就要睇下啲細節位，譬如呢啲外開嘅呢啲窗，佢有冇呢度防墜繩喺呢一度？呢個係一定要求要裝嘅，安全起見一定要裝嘅。另外就係呢啲螺絲位，呢啲密封條有冇裝到位，有冇漏嘅地方？因為呢啲多數都係後期到咗現場呢邊先去打嘅，呢啲都要做一個檢查。檢查完呢一啲之後嘅話，仲有一個部分就係比較緊要啲嘅，就你可以再睇下佢哋安裝過程當中有冇啲漏嘅或者整花嘅地方，要及時發現，同商家嗰邊去反映。最後一步非常之緊要，就係你成個窗封完之後嘅話，要做好呢啲保護嘅，包括呢啲紗窗啊，呢啲玻璃都要用呢啲保護膜去黐翻上去，包括呢邊都係要做保護。好似呢一塊佢做好嗰陣時係已經保護好嘅，不過跌落嚟之後嘅話都要重新聯繫商家，佢哋做翻保護翻去嘅。如果唔係嘅話，後期因為好多工種啊，木工啊、水泥工啊、電工師傅啊呢啲，每一個工種佢都有可能唔小心或者係做嘅過程當中難免嘅會有少少污糟嘢打到上去，咁做咗保護之後嘅話就可以避免呢啲嘢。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咗風沖完之後嘅話要點樣去驗收嘅。
咁如果大家對裝修或者係買樓有需求嘅話，都可以聯繫 Andy，我呢邊係一條龍服務嘅。OK，我哋今集就講咁多，下一期再見，拜拜。